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啫喱。天氣越嚟越凍啦，今日啫喱會同大家分享一款熱辣辣、暖粒粒、營養均衡、健康得嚟又好好味嘅煲仔菜嘅。咁我呢度呢，準備咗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雞髀肉啦，咁我會將佢切到大大嚿嘅。你哋今日好嘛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哋想睇啫喱煮啲咩餸啊？祝你哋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將啲雞肉切到大大塊咁樣，一陣間煮出嚟呢，先至會又嫩又滑又 juicy 㗎。至於調味方面，亦都係非常之簡單嘅。我會用1個茶匙嘅糖啦，1/2個茶匙嘅鹽啦，同埋1個湯匙嘅油呢，嚟幫啲雞肉調味嘅。落好晒調味料之後，我會用一個揸醃嘅手法啦，令到雞肉嘅纖維鬆開啦，從而呢令到啲雞肉可以完全吸收晒啲調味料㗎喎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哋將個問題寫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啊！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我會用滾水嚟浸軟1包嘅龍口粉絲啦，大概需時5分鐘左右啦。咁我順便會用啲滾水洗埋乾淨啲粉絲去啦。跟住呢，我呢度就準備咗一啲嘅薑片啦、紅蘿蔔片啦，同埋雜菇啦。咁雜菇你哋中意用咩菇都得嘅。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蟹味菇啦，同埋呢個秀珍菇啦，亦都有人叫佢做鳳尾菇啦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雲耳嚟嘅，佢唔係木耳啊，木耳就會硬啲嘅，雲耳就滑啲嘅。咁紅蘿蔔呢，就切成你哋中意嘅形狀啦，順手就得噶啦，冇乜所謂嘅。用中大火將大概2個湯羹左右嘅油呢就燒熱咗佢啦，跟住呢，就將啲薑片擺落嚟炒香咗佢先啦，要炒到佢呢聞到好香嘅薑味嘅，咁樣先可以劈除啲菇嘅腥味啦，同埋雞肉嘅腥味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啲雞肉擺埋落嚟炒一炒佢啦。咁啲雞肉呢，我會用一個半煎炒嘅方法嚟炒佢啦，咁樣呢，又可以鎖住雞肉入邊嘅肉汁啦，而且呢啲雞肉一陣食落呢，又會好香咁樣咯。咁我會通常炒到佢哋微微地金黃色嘅，就好似你哋而家畫面見到咁樣啦，有少少金黃色嘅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可以將啲雜菇倒埋落嚟翻炒下佢哋啦。咁而家睇到個餸呢，好似好乾咁樣咯，咁其實呢係唔使擔心嘅，因為啲菇呢炒下佢呢，佢就會出水噶啦。至於調味方面呢，我會落大概2湯羹嘅紹酒啦，2湯羹左右嘅豉油啦，1湯羹左右嘅老抽啦，嚟幫佢調味嘅。我會將呢一個食譜嘅所有食材用料啦 list 咗喺呢條片嘅最後啦。咁若果大家係煮呢個餸嘅時候呢，就可以將條片拉到最後嚟睇，就可以一目了然噶啦。睇到啲菇已經炒到出咗好多水啦，咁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落多大概200ml左右嘅雞湯啦，同埋1個湯羹左右嘅蠔油啦落去，令到個餸更加好味嘅。咁順便就將頭先浸好咗嘅粉絲呢擺埋落嚟，等佢索一索啲湯汁啦。呢個時候呢，我會轉翻個細火啦，煮佢大概5分鐘左右啦。趁個餸煮緊嘅時候呢，我會準備埋其他嘅食材啦。咁蝦仁呢度我大概準備咗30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呢個蝦仁呢，佢係去咗腸噶啦，非常之方便，解凍洗乾淨就用得噶啦。跟住呢度呢，我仲準備咗1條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八爪魚腳啦。咁呢條八爪魚腳呢係急凍嘅，但係呢，佢就已經清理得好好啦，好似啲吸盤啊嗰啲就已經係清理乾淨咗噶啦。咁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解咗凍洗乾淨就用得噶啦。但係呢，八爪魚佢係唔煮得耐嘅，佢一煮得耐呢就會韌噶啦，所以呢，我將佢切成一片片啦，通常擺落去炒1-2分鐘就可以食得噶啦。哇！一路切已經一路聞到隔離好香啦。呢個時候將啲蝦仁擺落嚟炒一炒佢先，因為蝦仁呢都唔需要煮太耐嘅，所以我就求其炒兩炒佢就 OK 噶啦。跟住呢，就將啲八爪魚腳都倒埋落嚟炒下佢啦。但係呢，要記得八爪魚腳呢真係唔可以炒太耐嘅，炒1-2分鐘就食得噶啦。嗱，而家睇到佢已經係攣起咗噶啦，咁呢個狀態就差唔多 OK 噶啦。呢個時候我會將啲葱段擺埋落嚟啦，等佢靚靚地啦。而家就將個餸轉落個煲仔度啦，咁一陣間食嘅時候呢，就會一路 keep 住佢好暖啦。
哇，好香啊！睇下幾豐富，睇到我已經口水都流埋啦。嚟啦嚟啦，開飯啦！個餸好靚啊！睇下啲粉絲吸飽晒所有食物嘅精華，睇到都已經想食啦。喺呢個凍冰冰嘅冬天，整呢個熱辣辣、暖粒粒又好好味嘅煲仔菜就真係最啱啦！不如今晚你哋都試下整呢個煲仔菜啊！若果你都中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籬個鐘仔啦。多謝晒你哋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